各位同學，你哋好，歡迎嚟到傑出教室。今堂咧會同大家去探討一下咧喺過去 DSE 嘅題目裏邊關於 Microscopic World Two 嘅題目有啲乜嘢要注意嘅地方。當中咧會做幾條題目作為一個示範俾大家參考啦。咁同埋亦都會同大家提醒翻喺 Long Question 嗰部分。我哋作答嘅時候有邊啲地方要特別注意嘅？好啦，打從 multiple choice 開始咧嘅，大家都唔睇得到咧，就係其實呢個 topic 咧，佢出親嘅題目咧嘅都係幾大路嘅，來來去去咧都係會考翻即係邊啲 molecule 佢係某一個 shape 啦，又或者邊啲 molecule 係屬於polar molecule 啦。咁所以咧喺呢部分咧，我哋就需要嘅溫習嘅時間咧，去掌握翻點樣去判斷翻一個 molecule 嘅 shape 啦，同埋去點樣判斷翻個 molecule 究竟係唔係 polar 嘅。好啦，呢一題咧，2015年第24題，我打咗粒星，都覺得幾值得討論嘅。要我哋判斷翻究竟第一、二句啱定錯啦，同埋佢哋之間有冇聯繫。好啦，首先第一句咁，我哋見到咧，the boiling point of water is lower than that of HF。呢個咧，佢考我哋啲乜嘢嘢咧？當我哋考慮翻咧 water 同 HF 嘅話咧，兩個咧其實都有 hydrogen bond 嘅，因為兩個 molecule 咧都涉及到 highly electronegative atom，包括咗 oxygen 同埋 fluorine。於是咧，我哋再睇第二句咧，佢提到 electronegativity lower than fluorine 呢個一定啱啦。我哋知道 fluorine 咧 electronegativity 喺成個 periodic table 裏邊最高嘅，佢個值係去到4.0，係啦。咁所以冇任何 element 嘅 electronegativity 係比 fluorine 高嘅。咁但係係咪因為 fluorine 嘅 electronegativity 最高就會令到佢個 molecule 個 polarity 係會高過 water？然後個 boiling point 會高過 water 咧，原來又唔係嘅喎。喺呢一題咧，我哋要小心啲一樣嘢咧，就係即使咧water 佢個 polarity 咧冇 fluorine 咁高，咁但係咧由於 water 咧佢有兩個 lone pair 啦，同埋兩個 hydrogen atom，咁所以咧 in average 咧每個 water molecule 佢係可以同 neighboring water molecule 咧形成到兩個 hydrogen bond，但係 hydrogen fluoride 即係 HF 咧，in average 咧只能夠同 neighboring molecule 形成一個 hydrogen bond。咁由於兩個 hydrogen bond 多啲啦，咁即係話咧我需要多啲嘅 energy 咧，先可以 overcome 到個 hydrogen bond。咁所以咧第一句咧就會係錯嘅。調翻轉應該係 water 嘅 boiling point 係會高過 hydrogen fluoride，但係第二個係啱嘅。fluorine 嘅 electronegativity 咧係高過 oxygen。好啦，跟住再睇落去啦。呢一題咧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要判斷翻邊個 molecule 係 polar。即係當然啦嘅，啲同學少不免都可能會畫翻 electron diagram 或者畫翻個 molecular shape 去判斷啦。係啦，當我哋畫翻出嚟嘅時候咧，咁就嘅留意翻一樣嘢就係、啊、你會見到咧，如果佢個 molecule 個 shape 咧係譬如pyramidal V shape 嘅話咧，咁其實佢係會屬於 polar molecule 嘅。咁至於其他嘅，譬如話 tetrahedral 啊 trigonal planar trigonal bipyramidal tetrahedral octahedral 呢啲，再加埋，如果佢嗰幾個每一個 molecule 裏邊一個 bond 係一樣嘅，即係譬如話carbon dioxide 嘅，佢兩個都係肖 bond。跟住 SiF4 嘅，你會見到四個都係 SiF bond 啦，又或者 D 嗰個 SF6嘅，六個都係 SF bond。咁呢啲情況底下咧，由於個 molecule 咧，我哋考慮咧佢係一個 symmetrical molecule，咁所以咧
佢哋 even 有 polar bond 都好啦，個 polarity 咧係 cancel out each other，就令到個 molecule 係 non-polar。咁所以咧做呢啲嘅時間咧就留意翻咧pyramidal 同埋 V shape 呢兩類咧基本上都係 polar 嘅。咁啊仲有一個共通點，你會發現到嘅就係咧V shape 又好或者 by pyramidal 即係 pyramidal 都好咧，個 central atom of the molecule 咧佢係有 lone pair。咁有 lone pair 嘅話咧，佢就會令到佢係出現 polar 嘅機會就大，因為個 lone pair 咧，其實佢個 repulsion 係最大嘅話咧，佢係會將原本一個 symmetrical 嘅 geometry 扭曲咗，咁就令到嗰啲 polarity 係抵消唔到，咁從而咧個 molecule 就會變得 polar 啦。咁跟住咧再落咧，第三題打星，咁啊呢一題咧都值得講嘅原因咧係咧，你會發現到由即係2018年開始咧，喺啲選擇題咧都開始多出現咗同 ice 啊、water 嘅 structure 有關嘅題目，咁就好似呢一題咁樣樣啦。啊、啲同學係唔難理解到第一同第二句嘅 statement 嘅。但係去到第三句咧，佢佢個 description 係有啲好似古靈精怪咁。咁佢就提及到個溫度咧就提升咗啦，由10度去到30度。咁啊，跟住就 average distance between water molecules increases 喎。咁啊，即係於是啲同學諗我點知道佢係咪增加咗咧？其實背後諗翻轉頭，當個 temperature 增加嘅話咧，我哋如果用翻初中嘅 particle theory 去諗，即係話咧嗰啲 water molecules，佢哋咧個 average kinetic energy 增加咗，佢增加咗，咁即係話佢哋喐得快咗啦。咁啊，你可以再諗進一步諗嘅，佢哋嘅 collision 多咗啦。咁從而家咧就令到佢哋咧佢哋之間咧盡量係會離開得大家越遠嘅，即係你當佢能量多咗咧，佢哋個 collision 就即係撞大家撞開咗遠咗距離啦又好，或者佢哋移動個速度太快又好啦，咁就會令到佢哋嘅嗰啲 particles 之間呢個距離遠咗嘅，咁所以咧第三句係啱。咁當然啦，呢個咧你可以如果用翻particle theory 咧，我哋初中咧成日都會講嘅就係 solid 嘅話咧，嗰啲 particles 咧就黐得好密啦。咁有冇規律就另外一回事啦。但 liquid state 咧開始就會疏落咗少少，但係佢哋都黐得埋嘅，始終都有 attractive force 嘅。但係去到 gas state 咧，由於喺 gas 嘅狀態咧，我哋畫圖出嚟咧，通常都會畫到啲 molecule 咧分得好開。咁正正第三題可以從呢個角度去諗翻出嚟。嗱，跟住另外一題咧，又係涉及到比較 ice 同 water 嘅結構。咁啊，特別想提嘅就係第三句啦。咁第三句就好明顯係考翻我哋對個 ice structure 嘅認識。咁佢提到就話，each molecule links up with only two neighboring molecule by hydrogen bonds。咁啊，當然係有 hydrogen bonds link up 嗰啲 water molecule 啦，但係要小心啲嘅就係咧，喺個 ice structure 裏邊咧，由於佢要形成一個 open structure 咧，實際上每一個 water molecule 佢係用盡咗佢嗰兩個 hydrogen atoms 同埋兩個 lone pair electrons 咧，去形成晒 hydrogen bonds，所以咧係 in total 咧4個 neighboring molecules by hydrogen bonds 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去到2022年嘅第9題，咁啊呢條題目就 compare 翻三個 compound 嘅喺水嘅 solubility。咁啊，逢係即係去做呢啲判斷嘅話咧，啊、都唔係話亂咁諗嘅。我哋要諗嘅就係究竟根據啲乜嘢嘅準則去判斷 solubility 嘅高低咧咁。咁如果我哋睇翻喺呢個例子裏邊咧，佢俾我哋嘅三個 molecule 咧，都係有 hydroxy group 啦，或者最後 set 嗰個 molecule 咧係一個 ester。咁 ester 咧要小心啲諗嘅就係咧，即使佢唔係 hydroxy group，但係咧
如果你畫圖出嚟咧，你會發現到其實佢可以同 water 形成 hydrogen bond 嘅。咁所以 ester 咧，佢亦都有可能，我係講有可能啊，係 soluble in water。咁啊，但係咧呢度咧嘅，我哋要講翻嘅就係，好啦，咁既然三個都有機會同 water 形成 hydrogen bond，咁究竟有啲咩因素要考慮咧？第一，既然可以形成到 hydrogen bond，咁啊睇下佢哋會唔會個數目有分別。第二，如果大家數目都一樣，究竟會唔會個 molecular size 細啲咧？因為 molecular size 越細嘅話咧，係會令到個 molecule 同 water molecule 之間更有效形成 hydrogen bond。咁所以咧呢度一睇，第一個我哋會見到 Y 咧，佢一來個 molecular size 好細啦，得兩個 C，二來有兩個 hydroxy group，咁即係咧可以兩邊都 form 到 hydrogen bond 嘅，同 water molecule。咁所以第一個就會揀 Y 啦。咁然後跟住再比較翻 X 同 Z 咧，雖然 X 係一個 alcohol 有 hydroxy group，咁但係咧因為 Z 咧佢個 molecular size 係細啲嘅，咁而 X 同 Z 兩者都可以形成到 hydrogen bond 嘅情況底下咧，我哋會考慮 Z 係會 more soluble in water。咁所以呢一題咧，我俾好多同學做咧，佢都會戴啲眼鏡，會以為 X 行先。但係點知原來係 Z 行先，X 咧係基於佢個 molecular size 比較大，佢個 solubility 係最低。好啦，咁啊講完咗選擇題，去到長題目。長題目你會見到佢過去唔使多啊，其實過去3年咧，佢所出嘅考核嘅內容咧，其實都幾齊全嘅。嗱，包括咗咧，又係再一次咧，叫啲同學去畫某啲 molecule 嘅 three-dimensional structure 啦。要啲同學去解釋翻究竟個 molecule 係唔係 polar。咁喺呢個位咧，嗱，2024年咧，佢就出咗一條咁樣樣嘅題目咧，佢就都幾 tricky 嘅。咁即係當然你話嚟緊會唔會再翻炒咁出就難講啲啦。但係呢度想提醒翻同學咧，就係佢要問一樣嘢 po 唔 polar 咧，究竟佢係問緊個 molecule 裏邊嘅 covalent bonds 係咪 polar 啊，定還是問緊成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咁啊嗱，你會見到嘅，即係呢份卷做嗰位同學咧，佢就答咗啊，佢開頭咧就答咗啊個 molecule 係 polar 嘅，咁但係咧第二 part 嗰度咧，佢係問緊我哋個邦係咪 polar，咁於是咧我哋就要諗翻究竟點樣判斷個邦係咪 polar 咧？咁其實翻去我哋最開頭學嘅時間就係、形成個 covalent bond 嗰兩個 atom，究竟佢哋係咪 identical？咁如果唔係 identical 嘅話咧，咁基於佢哋係有唔同嘅 electronegativity，即係話 bonding electron 係唔均勻咁 share 嘅，not equally share，咁就會導致到有 polar bond 嘅情況出現啦。好啦，咁啊，當問完咗個別嘅 covalent bond 係咪 polar，去到第三 part 佢就再問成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咁嘅問呢一樣嘢嘅時間咧，值得可以攞埋咧早1年或者2年嘅題目去睇嘅，因為你會見到咧嗱，2024年嘅第三 part 佢就問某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 啦，跟住2023年嘅第5B2咧，又係問到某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2022年嘅第4C2咧，又係問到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連續3年咧都係問咗個 molecule 係咪 polar。咁其實當然啦，其實條題目都答就唔難答嘅，但係咧我想講嘅就係咧，呢3年個 mass scheme 咧係有少少分別嘅。喺2022年嘅時間咧，恕我差咗無啦啦落到2022年去講啦。2022年嘅時候咧，當問 SF6係咪一個 polar molecule 咧，
其實佢呢一 part explanation 係一分嘅啫。咁當陣時咧，其實佢個 mass scheme 咧就會寫咗出嚟話，個 molecule 咧唔係 polar 嘅，因為咧個 molecule 係 symmetrical，咁啊攞到一分。又或者咧，如果啲考生唔係講呢個 point，佢係講到咧個 polarities of the polar bond cancel out each other 咧，都可以攞到一分。即係總之是但答一個咧就攞到一分。但係喺2023年嘅 B2問個 Q 係咪 pol 點解係 polar？又或者喺2024年第7A3解釋翻佢係咪 polar 嘅時間咧，個要求有少少唔同咗嘅。佢既要啲同學講翻個 molecule 係唔係 symmetrical 之餘，亦跟住解釋埋，所以咧個 polarities of the polar bond 係 can 啊定 cannot cancel out each other，咁樣夾埋先一分。咁所以咧，同學要小心啲呢一樣嘢啦。好啦，咁啊，另外一樣嘢都值得提嘅，不過2023年又翻炒咗啦，就係利用 hydrogen fluoride 作為一個例子去解釋翻 hydrogen bond 嘅 formation 係點樣嘅一回事。咁嘅呢啲題目其實某程度上都算叫做嘅背誦性嘅題目啦，即係有得讀。讀咗，咁其實問親都係3分嘅。2012年已經出過呢一題，時隔咗一段好長嘅時間，2023又再翻問翻。但係咧即係即使翻問都好咧，啲同學係會好容易失分嘅。失分嘅地方會喺邊度咧？第一個例子就係咧，畫圖嘅時間咧，最基本啦。有啲同學會好容易會冇顯示到點點點就係 hydrogen bond 啦。第二樣嘢咧，再嚴謹啲嘅就係啲同學係冇顯示到個 hydrogen bond 係喺個 highly electronegative atom 嘅 lone pair 同埋 hydrogen atom 之間形成，即係佢冇畫到個 lone pair 出嚟，純粹就喺 H 同 F 之間畫咗啲虛線，咁就當咗係 hydrogen bond 啦。有機會係唔俾分嘅。呢個係第一樣。好啦，第二樣咧就係喺文字描述嗰方面咧，要解釋翻點解喺呢種嘅 molecule 形成到 hydrogen bond。好似呢個例子咁樣樣，見到同學咧會講 fluorine 咧 has a higher electronegativity than H。聽落呢句嘢係啱啦。但係細心啲諗嘅就係咧，其實 chlorine、bromine 嘅 electronegativity 都會高過 H 喎。於是如果你諗翻呢一樣嘢嘅話咧，亦都解釋翻點解咁樣寫係唔得啦。因為咧，我哋要突顯 fluorine 佢嘅特別性咧，我哋一定要講 fluorine has a highly electronegativity than H。即係當然撇除個 grammar 講得好唔好啦，係，但係我哋好強調就係 highly electronegative 嘅 atom。或者咧，佢 mass scheme 咧可以咁寫嘅，或者講咧個 HF bond is very polar。記住係要加個 very 呢個字。看似好無聊，但係咧你唔加其實係冇分嘅，真係個情況就等同於咧試過以前有一條題目又係問即係點解 silver metal 係唔能夠同大氯hydrochloric acid react。當年我改嗰份卷嘅時間咧，好多同學都會話因為 silver 咧係 unreactive，咁所以咧就同大氯 hydrochloric acid 冇 reaction 啦。結果咁答咧，就全世界都冇分。個原因咧係個 mark scheme 裏邊咧要求啲同學係要答 silver is very unreactive，咁先至有分嘅。即係雖然都好諷刺啊，即係針對住一個字眼，但係正正就係一定要好強調 HF bond 係好 polar 先至有嗰分。好啦，最後嗰一分咧就比較難攞嘅，跟住就係解釋翻。既然 HF bond 係好 polar，咁點解會即係點樣令到佢形成個 hydrogen bond 咧？如果你睇翻我呢度黐咗嗰個 mass scheme 嗰段文字咧，你會見到嘅就係當我哋描述個 hydrogen bond formation 咧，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一定要寫 between the hydrogen atom of a HF molecule。
and the lone pair of electrons on the forming atom of an other HF molecule。即係如果下一次問可能係 ammonia 嘅話嘅，咁其實個描述呢段文字個結構都係咁寫，只不過我將 HF 換咗做 ammonia 咁解嘅啫。咁呢一點同學要注意啦。